喺清晨嘅寧靜中，喺夜晚嘅燈火下，每日與主同行，喺愛裏面與主相會。我係阿青，讓我哋一齊打開心靈之窗，讓神嘅話語成為亮光，指引前行嘅方向。貪求，但那些想要發財的人就陷在迷惑，落在網羅和許多無知有害的私欲裏，叫人沉在敗壞和滅亡中。貪財是萬惡之根，有人貪戀錢財，就被引誘離了真道，用許多愁苦把自己刺透了。提摩太前書6章9至10節，保羅將知足同貪求相提並論。唔知足嘅人會貪求佢哋認為會帶俾佢哋滿足嘅事。向來你們沒有奉我的名求什麼，如今你們求，就必得着，叫你們的喜樂可以滿足。約翰福音16章24節。但係有啲事情係神吩咐我哋唔可以尋求嘅。保羅提出其中之一，不要求神令你變成富翁。呢種要求就係貪求。貪求好似比較同埋知足一樣，亦都可以係有益或者有損嘅，要視乎你貪求嘅對象係乜嘢。研究新約聖經中貪求呢一個詞嘅意思，令我哋知道神認為貪求嘅對象，如果係屬乎神嘅事，咁就係有益嘅；如果係屬世界嘅事，咁就係有損嘅。呢個詞用於十誡中嘅第10誡嘅時候，指嘅係屬世嘅事，就係貪戀屬於鄰舍嘅嘢。主耶穌用同一個詞語話：我實在告訴你們，從前有許多先知和義人，要貪求看你們所看的，卻沒有看見；要聽你們所聽的，卻沒有聽見。馬太福音13章17節。保羅寫信俾提摩太話：人若想要得貪求監督的職分，就是羨慕貪求善功。這話是可信的。提摩太前書3章1節。神話貪求就係拜偶像。當你貪求嘅時候，就顯露出你對自己生活嘅現狀缺乏知足同感謝神嘅心。保羅喺羅馬書話：貪求係一種良心唔能夠分辨出嚟嘅罪，因此神嘅子民通常會將佢當作係一種美德，佢哋稱之為雄心壯志、自我增值、進取、商場上嘅競爭等等。要謹慎，因為佢可能係貪求嘅表現。一個分辨嘅方法就係睇下自己是否不知足。反思問題：我是否經常將屬世嘅貪求包裝成雄心壯志或者進取心呢？我嘅渴望係聚焦於屬神嘅善功，抑或係屬世嘅物質財富呢？多謝收聽和諧頻道製作，每日與主同行，材料改編幽谷曙光。好開心能夠同你分享上帝嘅話語，一齊研讀聖經，靈命成長。歡迎你喺我哋嘅 Facebook 留下足跡，聽日見啦！